女衛食團派咗特約記者去呢個世界盃現場去揾嘢食同埋睇世界盃。咁我哋今日就跟佢去睇啦。大家好，我係特約記者。今日就嚟到呢個 CNE 裏邊嘅 BMO Field 去睇世界盃啦。因為 FIFA 原因啦，咁所以今日咧佢將 BMO Field 咧就改名叫做 Toronto Stadium。咁今日咧就係加納對巴拿馬，所以你見到如果好多黃色球衣嘅咧，就係加納嘅球迷啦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入去先，跟住嚟。咁場館裏邊咧就有好多攤檔啊，好多打卡位俾大家影相嘅喎。咁咧因為未開波啦，咁所以大家就可以周圍行下，影下相先。咁嘢食嘅少不免啦。呢薯片細細包你都幾錢啊？哇，7蚊啊！汽水都要9蚊樽啊！真係唔好講笑啊！呢一刻咧就雖然好大風，但係仲係天清氣朗㗎。一陣間你知咩事嘅啦。咁行到呢度咧就有啤酒賣啦。我就唔飲啤酒嘅，但大家睇一個價錢牌，哇，10幾20蚊罐，睇下好啦，大家。但係咁講，但都好多人排隊買嘅喎。呢一個咧就係每一場嘅特別版限量嘅可樂膠杯。今日咧就係加納對巴拿馬啊嘛。咁嚟到呢個咧就係一個賣嘢食嘅地方啦。咁都好多人排隊買嘅喎。唔睇價錢㗎，佢哋唔理㗎。大家望下。有 nachos 啦，有 burger 啦，有 popcorn 添。咁啊睇勻晒啦。食咩食性價比最好咧？冇錯，就係 nachos。點解咧？因為食完之後仲有個限量版世界盃膠兜攞翻屋企啊嘛。你食個 burger 有咩攞咧？仲要20幾蚊添，所以我決定咧就買個 nachos， 同埋咧都要買樽可樂啦。但可樂要9蚊，但因為個膠杯限量版送，咁啊算啦，當買埋啦。咁大家就俾完錢啦，咁咧啲嘢食就好快出咗嚟喎。就因為其實佢啲 nachos 係一早不定晒嘅，跟住就咁攞出嚟嘅啫，咁都 OK 啦。你睇翻個份量啦，其實都幾大兜嘅。咁攞多支叉，咁一齊食啦。咁因為今日太忙啦，咁影相啫。你見到啦，好大兜嘅，咁其實都幾好味嘅喎。咁張單加埋就係30零蚊。好啦，最緊張嘅時刻，我哋一齊上去睇下個世界盃嘅場地啦。噔噔噔噔，見到啦，哇，正啊！同平時嘅氣氛係完全唔同嘅，世界盃特別犀利啲嘅。大家睇下，所以今日仲早啊，未開波啊，咁連緊波啫，所以咧。看台咧就唔係太多觀眾，因為出邊仲係打緊卡啊，買緊嘢食，傾下偈吹下水嘅。咁但係呢啲球員咧已經開始練波噶啦，熱身。咁大家見到啦，加納同巴拿馬嘅球員已經行晒出嚟，奏個歌，準備開波。哇！點解咁興奮啊？就因為打咗成場波，已經去到90幾分鐘，補時階段，加納終於入波啦，1-0啊，耶！因為我坐嗰區咧，就好多加納嘅球迷喎，尤其是我前邊高粱婦女啊，幾興奮啊，手舞足動啊，耶！跳晒舞添啊，睇下佢，耶！睇後邊呢個靚仔，佢講耶，勁啊！呢啲氣氛真係現場先感受到啊，同電視爭好遠啊！熱情啊，嘈吵啊，興奮啊！好啦，咁就算散場出翻嚟之後，大家見到落晒雨啊，其實，但係咧加納嘅球迷實在太興奮啦，唱晒歌，吹晒啲打，跳晒舞㗎嘛！好啦，世界盃終於完成我一個任務啦！多謝各位，大家又覺得今屆世界盃邊隊會攞冠軍呢？可以留言俾我，話俾我知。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